各位美食台嘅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李強，高級烹飪師。今日咧嚟教大家做一道好有鑊氣嘅廣東小炒，就係蝦醬芥蘭啫魷魚。我哋需要咧用到嘅食材咧有個好新鮮嘅啲芥蘭啦。首先咧芥蘭咧我哋去皮，芥蘭啲老皮咧佢會影響個口感嘅，所以一定要去乾淨，特別係下邊靠根部嗰度。一定去到佢乾淨啲。嗱，確保嗰度每一條嗰啲芥蘭咧，老嗰個地方咧啲根冇晒咧。芥蘭咧要切成滾刀塊。嗱，咁轉住嚟滾動佢咧。今日咧我哋揀嘅材料咧有新鮮嘅魷魚咧。魷魚點揀新鮮咧？就係一定要表面有光澤。第二咧燜一下冇異味嘅魷魚咧會特別好食嘅。魷魚呢，我哋切開佢，然後去除咗個入邊嘅內臟，然後呢，同埋魷魚啲骨又去埋。然後呢，魷魚嗰啲皮呢，一定要去乾淨，佢唔係嘅話口感會比較硬。去乾淨啲皮之後呢，然後將魷魚過去清洗一下。魷魚呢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會將佢用嚟打花刀。首先呢，我哋將個魷魚呢一開二，然後呢咁斜刀，每隔0.5厘米呢一刀落去咁切成。我哋切落去呢，就係唔好切斷佢。斜刀切完之後呢，我哋又直刀慢慢咁切，又係唔好切斷佢。魷魚嘅魚鰭呢，即係佢游水向前嘅位置呢，係咁打花刀，唔好切斷佢，因為佢打完之後呢，佢會捲起嚟好靚嘅形狀。魷魚嘅鬚呢，我就切太長嗰度部分切開，然後入邊再切開細件啲。好，我哋將切好嘅魷魚呢，擺少少薑葱、鹽，然後呢少少咁多啲廣東米酒。咁個作用呢係等佢去除嗰陣腥味，同埋增加嗰啲魷魚嘅香味。啲魷魚呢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呢，就係洗乾淨之後一定要擎乾啲水，唔係嘅話呢，佢水分太多呢，咁醃佢啊，或者打下落鑊炒嗰陣呢，會唔夠鑊氣，所以一定要整乾淨啲水分。嗱，咁我哋大概係醃佢1-2分鐘啦。我哋而家呢燒鑊水，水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將芥蘭焯下水。但係焯水芥蘭之前呢，我哋喺隻水入邊呢要加翻少少咁多糖。大概係2羹，鹽呢1羹就夠啦。糖呢可以去除芥蘭嗰啲苦味，入邊呢加少少油同埋米酒。我哋呢而家將芥蘭放入去焯下水，大概焯到係7到8成熟，可以撈翻起身。點解呢？焯到太熟嘅話呢，芥蘭會腍嘅，口感唔會咁爽脆。焯到差唔多啦，我要滗起佢。下面我哋調下蝦醬。蝦醬呢，佢係又香又腥嗰種味道嘅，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呢就係去除嗰種腥味，保留嗰種香味。你而家蝦醬呢放喺入邊，我要加少少啲薑碎俾少少胡椒粉，俾翻啲米酒、水同埋麻油。咁調勻佢得啦。
我哋開火燒熱個鑊先。個鑊咧一定要燒到佢好興，先至可以落嗰隻魷魚。我哋而家今日用到嘅油咧係用花生油，花生油咧炒出嚟啲菜咧好有廣東味。啲油咧一定要夠熱入去炒咧，佢先夠鑊氣。好啦，啲魷魚我哋炒到熟咗之後呢，就出鑊，唔使炒好耐，唔好炒得太熟。魷魚咧太熟呢，佢會冇晒嗰種爽脆嘅口感，所以話就咁就得啦。而家燒翻個熱個鑊，個鑊咧熱咗之後呢，我哋將啲油倒入去，我哋將啲薑葱蒜大火炒佢出香味，然後炒到佢哋啲變晒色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嗰啲蝦醬。蝦醬落之前呢，攪攪佢，因為佢有少少沉底嘅。落去之後呢，一定要大火咁炒佢，然後呢將嗰啲水分炒晒出嚟。點解呢？因為前面呢，我哋啲芥蘭啊、啲魷魚啊，全部都係熟晒嘅。我哋入去呢，只要炒香佢，然後包埋一齊，嗰啲嘢就好好食啦。啲蝦醬乾咗之後呢，我會將啲芥蘭倒入去。魷魚呢係，因為魷魚我哋炒過啦嚇，所以呢唔使話放入去炒好耐嘅咁。然後呢，我俾啲咁多生粉，準備咗幾嚿紅色嘅辣椒搭下顏色。中意食辣嘅呢，可以俾少少辣嘅啲辣椒；唔中意嘅話，你就好似我咁俾少少紅色嘅水椒都得。就咁得咗啦，關火。嗱，我哋呢個呢超級無敵好鑊氣嘅蝦醬芥蘭炒魷魚呢就完成咗啦，希望你哋又係返去試下。